原文再续书接上一回，依家系第七嘅谈天说地，啱啱咧就系10点钟咧，就已经系拍咗一辑视频噶啦。咁而家呢个时间咧，已经系10:35。10点钟前咧就我幫埋一個廣州嘅朋友咧，就係已經約定好咧，一陣間咧，佢過嚟我呢邊咧嗰個半島嗰邊去飲茶嘅。咁啊，而家我等緊佢，佢而家咧就係揸緊車喺華人街到我呢邊咧，大概係要半個鐘頭，唔跑高速公路。咁如果係唔塞車嘅情況下咧，就係好快到噶啦。今日星期四嚇，今日星期四嘅，咁就出邊睇下窗外咧，就加州陽光好似唔係好猛咁樣，一定係多雲嘅。我早上冇出去後花園嗰度去睇，但係咧就係、是、即係已經係知道咧，熱頭冇咁曬。咁我着多件衫先啊！雖然話咧，而家已經係進入咗呢個咁嘅類似夏季，即係唔會話覺得好凍，但係咧都係要着衫，着多件，有備無患，始終係注重身體係第一位嘅。啊，咁啊，自己又有一企咧，又係飲咗3壺水嘅喎。啲水已經飲到咧，先頭嗰杯濃啲，而家你就淡翻。烏龍茶咧差唔多冇噶啦，今日咧去飲茶，無論如何咧都係要買翻鐵觀音。今日咧一定要記得嚇，但係出到去好難講。雖然而家講咧就話記得啫，但係一陣間飲完茶之後咧。可能會唔記得，如果最保險嘅辦法就係用張紙仔記住今日要去做啲咩事，買啲咩事。當然咧，如果我今日唔去飲茶嘅話咧，可能我都會去華人街嗰度辦啲事，辦啲事之後，咁今日咧可能就辦唔到啦。咁聽日禮拜五我都會去華人街，今日唔去。聽日都會去。飲茶呢，咁啊去出去呢，就有啲氣氛。咁啊，當然呢，就係幫個廣州朋友呢傾下偈咯嚇。畢竟呢，都係好似有一個禮拜冇出嚟飲茶。咁佢咧亦係時間咧係比較自由啲，亦係自由職業啦。所以喺美國嚟講咧，能夠有自由嘅時間去飲茶咧，可能咧比較少。你唔同係去飲茶嗰度咧，係揾翻啲咁嘅熟絡嘅嗰啲咁嘅茶客。咁美麗華嗰度咧就係、是、有廣州人、香港人，咁佢哋咧平均一個禮拜咧都會去5日飲茶，咁啊一直飲咗好多年啦。咁而我嚟美國。洛杉磯嘅時候咧，我去飲茶咧，係因為大家經常見面，所以咧提起邊度人哦，廣州嘅咁樣咧，就可能嗰個距離親切感會拉近咗嘅，所以有時講起好多廣州上嘅奇聞趣談咧，都會係有一種共同嘅話題。比如啦，你一講到話北京路、上下九之類呢啲咁嘅
耳熟能詳嘅嗰啲咁嘅路名，大家都有一個共同嘅反應，就係、是：哇！嗰度好熱鬧，嗰度非常之好玩，仲有好多美食方面啊，大家都係知道嘅。不遠酒家啦，東興順啦，富豪酒樓啦，仲有五月花呢啲咁嘅茶樓，大家都好熟悉嘅。咁佢喺東山區住啊，我就係原先亦係越秀區嘅，咁後嚟我亦喺東山區，咁大家一個區，咁啊非常之，即係因為有咗呢樣嘅話題，咁先會後嚟咧就係相，即係冇話約定幾時飲茶，咁邊個去嗰度見到嘅，咁啊坐埋一齊，亦唔需要話電話上去約定嘅，所以呢種嘢咧亦係叫做君子之交淡如水，係一個非常之好嘅。咁你眾所周知，廣州人呢亦係特別喜歡飲茶嘅。咁陸陸續續呢，亦識得好多嗰啲廣州人。咁佢哋呢，亦會好多時候一年呢都會翻一趟廣州嘅，因為熱鬧啊嘛。翻到自己家鄉呢，係一種唔同嘅環境、地理、截然唔同嘅嗰種感受係唔同嘅。咁喺我哋家鄉飲茶啦，更加熱鬧咯。去到邊度都係人山人海，你唔會感覺到好似洛杉磯咁樣。如果你唔係揸車，單係咁樣喺馬路上行嘅話，都係零零星星啲行人。去到華人街嗰度呢，都仲話見到好多公公婆婆喺個路上行一行啊，或者去超市嗰度買餸啊，你會睇到之外，其他如果你離開環區，好似我住住呢個區嘅話，咩時間都係冇人行路嘅，所以你一定要揸車去邊度呢？就係、是、去華人區。咁華人區嚟講呢，佢會比較集中喺埋一齊，比較集中喺埋一齊，即係大家會抱團聚攏喺個讀書。相對嚟講，華人區比其他嘅鬼佬區人係多嘅，咁好多人嚟到美國，嚟到呢啲咁嘅城市，都係首先都會選擇第一時間選擇喺華人多嘅地方生活。畢竟嗰度有好多嘅中國食品，豉油醬醋、榨菜都係我哋中國嘅口味，所以喺嗰度呢，你會感受到濃濃嘅嗰種中國味喺度，所以就算我哋要去飲茶，都係會去華人聚居嘅地方去飲茶，而且酒樓係非常之多。我哋住喺呢個地方附近，除咗麥當勞、西餐之外，好少有飲茶嘅地方。咁星巴克呢，就係、是、飲咖啡嘅地方，咁我哋係唔中意飲咖啡嘅。咁所以話咧，冇咩地方可以去，唯一嘅選擇就係去我哋自己中國人嘅酒樓嗰度去坐。咁一陣間咧，廣州嘅朋友過嚟呢，仲要揸15分鐘就去我哋呢個地方嘅華人區。咁我住嘅地方係夾住喺中間嘅，兩個華人區之間嘅中間，就前唔到岸，後不到
海嘅嚇，所以夾喺中間，咁去嗰個大嘅夢市就要半個小時高速，去呢度同樣要15分鐘，即係近咗一半個路。但好在呢邊呢，就翻嚟唔塞車。夢市我已經係住咗有3年，咁呢個地方我同樣要住咗有2年半3年。始終都係冇辦法融合到墨西哥呢邊嘅飲食習慣，始終每逢得閒時候或者想出去，我把小羊都會首先去嘅就係華人街。你離開咗華人街呢，你去食咩西餐啊？都係冇咩味道嘅，總係我哋都係有一份中國心，永遠都係冇辦法改變我哋身上嘅膚色、黑眼珠、黑頭髮。咁啊，除非喺呢度出世嘅 ABC 啲華裔，可能唔中意飲茶之外，但凡喺自己祖國生活過嘅人。呢一點係好難改變，改變可能永遠亦改變唔到。哪怕你遠離華人，或者我中意改變口味，食牛奶麵包，但係從深層上係不可抗拒中國美食嘅。好啦，而家就系倾咁多先，因为朋友可能将近会嚟，仲有5分鐘，已经系11点钟啦。咁呢个节目第2集就到呢度，拜拜。